人係咪真係有轉世同輪迴嘅咧？咁我講起呢個時間，我又諗起我喺內地啊，我導演講咧，收到一個地方有個細路仔咧，好犀利嘅。咁啊，於是我哋去睇下啦。咁個細路仔原來係隻眼盲，睇唔到嘢。咁啊，樣貌都係10歲咁上下㗎啦。咁我未講佢聽咧，我係咩年出世，我乜嘢都冇講啊。佢只係聽我把聲，咁然後叫我俾隻手佢，佢又講俾我聽咧，你幾多歲咧，你就會揾好多錢。幾多歲你會失敗，會離開你自己出生嘅地方。但係喺呢個時間，我同行嘅人咧，個個都話我係好好嘅，可以講俾你聽。我真係嗰段時間係最失意、最落寞，又要離開香港，咁啊認晒所有講嘅嘢。咁啊後來咧，我又想再去揾翻佢咯喎。見到嘅時候，自己冇辦法再可以同佢傾偈。點解咧？佢初初嘅時候眼係盲，但係而家直情係個口都講唔到嘢嘅，仲兼且耳仔都聾喎，3樣都冇。但係佢嘅家庭都好，生咗2個小朋友，2個小朋友都好健康好成。即係話我做咗呢樣嘅時候，我先至發覺咧，佢應該係有遊仙。所謂遊仙係點樣咧？即係生前咧係一個修行得道嘅宗教者咁樣。咁佢咧喺過身之後咧，咁啊佢撞到有一啲元壽未曾去嘅，但係又啱啱得病而有咁嘅問題咧，佢就會借助佢身體寄居嘅，而會俾一啲特殊嘅能力俾佢，可以預測好多嘢啦。咁啊準啊，準咧就自然好多人去裝香，佢就係攞呢度攞呢個功德嘅，佢就會流傳翻靈童嘅嘢或者活佛嘅嘢啦。所以有時我哋見到有一啲人咧出世嘅時間或者嚟得好，有啲嚟得唔好，咁都係呢個情況啊。所以嚟講咧，做人咧做多啲好事嘅，能夠積到呢啲功德咧，對自己、對下一世、對自己嘅下一代都係好嘅。